大腸癌係香港第二位最常見嘅癌症，喺致命嘅癌症當中同樣排第二，每年導致超過2000個香港人死亡，病情嚴重甚至要切腸切肛門保命，大腸癌絕對要提防。欢迎收看健康关注组。大肠癌是一个常见的癌症，而其中一个预防的方法就是照肠镜。嘉年，你照了没有？我未照，不过我想约埋一班朋友一起去照，特别是50岁以上的朋友。是啊，因为大肠癌的新症是仅次于肺癌的，所以大家都要了解多一点。所以我们今天的话题是大肠癌不得不防。介紹翻兩位嘅嘉賓先，包括有全科張兆倫醫生同埋註冊運動營養學家歐善怡 Cindy 嘅，同埋家庭觀眾如果有任何健康方面嘅問題想同我哋一齊傾下嘅話咧，即管去到 Facebook， 去到開 TV 健康關注組嘅專頁啦，或者 WhatsApp 俾我哋都得嘅。歡迎曬兩位啊！首先我同醫生傾下偈先啦。我想問下咧，喺香港嘅大腸癌發病率咧，其實點解會咁高咧？係啦，咁啊隨住人口嘅老化同埋生活模式嘅改變啦，咁其實大腸癌咧都成為常見嘅癌症之一啦。咁你知道我哋香港人生活節奏急速啦，一啲唔健康嘅生活習慣或者飲食習慣咧，其實都係一啲大腸癌嘅高危因素嚟嘅。例如話我哋肥啦，我哋唔做運動啦，缺少一啲體力鍛鍊啦。例如話我哋唔中意食菜嘅，例如話我哋無肉不歡嘅嚇，中意食啲燒烤啊、肉類嘅食物嘅。咁咧，同埋如果屋企人咧有大腸癌嘅病史啦，同埋如果你本身又係中意食煙飲酒嘅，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講緊增加大腸癌嘅危險因素啦。咁咧。同埋而家香港人都多咗重視自己嘅身體啦，咁咧佢哋會定期做一啲體檢啦，同埋加上政府嘅大腸癌篩查計劃咧普及化咗啦，咁所以咧我哋提早揾到啲息肉咧，將佢切除咗，咁就減低咗患癌嘅風險。如果大腸癌嘅早期咧，係咪冇任何徵兆嘅？係嘅，大腸癌其實早期咧可以冇任何症狀嘅。咁一般嚟講，患者咧會有大便出血啦嚇。咁如果嗰個腫瘤咧係距離肛門好近嘅地方啦嚇，咁啲大便嘅血咧就係鮮紅色嘅。哦，係啦。咁如果嗰個腫瘤位置咧喺大腸嘅近端啦，我哋講緊係盲腸啊、升結腸嗰個位咧，咁嗰啲大便嘅顏色咧就可以係暗紅色嘅。哦。咁咧同埋咧，如果嗰個腫瘤個位置係近肛門嗰啲位置啦嚇。咁咧，嗰啲患者咧有機會咧會成日都覺得自己屙唔清啲大便啊咁樣啦嚇。例如話正常一日去一次大便嘅，咁咧有如果佢兩三日先去到一次大便，甚至去到第四日佢有肚瀉嘅情況出現，如果呢個情況持續兩三個禮拜嘅，我哋就會比較睇緊少少，因為呢個係一個持續嘅排便習慣改變，同埋大便嘅形態啦嚇。如果佢嘅大便發覺有好散啦，啲大便變咗好幼條狀嘅，咁呢啲我哋都要睇緊少少。咁咧有啲症狀唔明顯嘅，例如話嗰個腫瘤，例如話生咗喺近端大腸，即係升結腸盲腸嗰個位置咧。咁如果嗰個腫瘤冇出血咧，其實咧啲大便咧係未必睇到有血嘅。咁但係如果嗰個腫瘤有出血啊，或者有損咗嘅時候咧，有機會會導致一啲貧血嘅症狀，例如話嗰個人面色蒼白啊、見暈啊、呼吸急促啊咁樣。咁有啲情況，例如話嗰個腫瘤生得越嚟越大啦，塞住條腸啦，啊咁就會引起腸梗阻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如果嗰個腫瘤越生越大啦，甚至滲透穿透嗰個腸壁，咁佢出血壞死嘅時候咧，有機會咧會整穿條腸嘅，咁咧亦都會引起腹膜炎嘅。咁咧有啲晚期嘅患者啦，有轉移嘅情況出現嘅，即係話講緊嗰個腫瘤轉移咗去腸以外嘅地方，例如話轉移咗去個肝度嘅，咁咧佢就會引起右上腹痛啦，晚期嘅時候亦都會引起黃疸等肝衰竭嘅症狀。如果轉移咗去個肺度嘅，咁佢就會有長期咳嗽啦、氣喘嘅情況嘅。頭先醫生所講嗰個大腸癌篩查計劃啦，即係喺香港衛生署佢哋去資助啦，資助50歲以上嘅人士去做啦。如果發現到即係或者係合資格人士，佢哋可以做呢個大腸嘅檢查。係嘅。點解50歲或以上咧？其實一般嚟講喺大腸癌嘅新症入面啦、個案入面啦，我哋發覺佢嘅平均發病嘅年紀中位數咧，其實喺68歲度嘅。哦。咁喺一啲特定嘅年紀群組入面咧，其實50歲以上咧都有明顯嘅上升趨勢，甚至我哋見到咧而家嗰個發病嘅時間咧，甚至有年輕化趨勢。其實一啲國際嘅標準咧，其實已經講緊45歲以上咧，我哋需要做一個大腸嘅癌嘅篩查。係。
咁如果即係一發現到有息肉痕，即刻切除一般嚟講大部分的腸息肉其實都是由一粒細的息肉開始嘅。咁咧就佢會慢慢長大啦嚇。咁一般嚟講呢啲係需要一個10年嘅時間嘅。咁大部分的息肉其實都是良性嘅。咁如果頭先我講啦，10年嘅時間，咁每個人的情況都有啲唔同嘅嚇。但係如果你呢10年裡面咧冇做過任何檢查嘅，你由得佢長大嘅，甚至到佢嗰有一日出血嘅時候，你先去處理咧，咁可能已經太遲啦。所以我哋一般嚟講都建議啲患者咧嚇，盡快接受大腸鏡嘅檢查啦。如果有發現有腸入面有息肉嘅話，盡快切除，減低個癌嘅風險。但係如果即係切除咗嗰啲息肉咧，會唔會好快就生翻出嚟咁樣㗎？其實理論上咧，如果嗰個息肉你切得乾淨嘅話咧，一般嚟講咧就唔會話好容易生翻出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嗰個息肉個範圍太大太廣闊嘅話咧，咁咧有，同埋如果嗰個病理報告翻嚟咧，佢係一啲分化不良嘅細胞咧，咁咧我哋就要多加注意啦。咁咧其實我哋會建議佢定期做翻一個大腸鏡嘅監測住啦，最主要睇翻嗰個切咗個位，切咗息肉嗰個位置會唔會有復發嘅情況，同埋我哋亦都要睇下其他腸嘅部分有冇一啲息肉嘅生翻出嚟嘅。同埋我想問一下 Cindy 咧，你有冇曾經試過去照呢個大腸鏡？係啊，我啱啱聽到張醫生講話，而家會推前啲係咪啊？45歲咁，即係我要去噶咯喎。係啊，我仲諗住自己未夠年紀。係啊，其實我係驚嘅，咁啊，即係年紀漸長，其實真係要 check 下嘅。咁我成日驚即係個檢測嘅過程好辛苦啊。係啊，咁係咪好辛苦㗎？其實一般嚟講咧，就個過程都係安全嘅。咁個過程做之前咧，我哋需要飲啲清乾淨條腸嘅藥啦嚇，咁就個目標就係希望將啲糞便清走佢。咁做鏡嘅過程，我哋就會睇得清楚啲啦嚇。咁但係咧就做嗰陣時咧，我哋會做打啲鎮靜劑啦嚇，等個病人舒服啲啦，瞓覺啦嚇。咁但係打藥嘅過程入面咧，有機會藥物敏感啦嚇，有機會出現低血壓、呼吸困難啦。咁咧同埋做鏡嘅時候啦，最擔心嘅就係，因為始終腸鏡係一個入侵性嘅項目啦，咁咧有機會會整穿條腸嘅，係啦。咁咧但係就如果真係咁唔好彩整穿條腸咧，我哋就需要做手術去修補啦。咁但係一般嚟講，發生呢啲情況嘅機會率咧係講緊2000分之1到1000分之1嘅機會。好啊，我哋下一節翻嚟繼續探討下呢個大腸癌嘅問題。點樣治療同埋預防冠心病呢？冠心病其實即係心臟血管嘅疾病。咁治療冠心病嘅時候咧，我哋會視乎病人嗰個嚴重程度啦，同埋佢哋有冇症狀。一般嚟講，如果嗰個嚴重程度唔係話太犀利，而且症狀都唔係話太明顯嘅話咧，我哋都會處方藥物嘅。咁包括阿司匹林啦、其他抗血小板藥啦，同埋一啲膽固醇藥。如果佢有三高嘅話，譬如血壓高啊、糖尿啊、膽固醇呢啲問題咧，我哋都會處方相關嘅藥物。目的咧就係希望嗰啲阻塞喺血管嘅粥樣斑塊咧，唔好話越嚟越多，同埋咧導致到一個阻塞嘅情況。至於點樣去預防冠心病咧，當然係要控制我哋嘅血管風險因素啦，譬如三高即係糖尿、血壓同埋膽固醇。如果有食煙嘅習慣咧，最好就戒咗佢啦，同埋咧要多做運動。呢啲全部都係有效預防冠心病嘅方法嚟嘅。我牙肉有啲萎縮，牙根黃，應該點樣處理啊？咁就咁聽落去咧，呢個觀眾我哋就要知道究竟點解會有牙肉萎縮啦，或者牙根萎縮啦。其實一般嚟講，牙肉萎縮好大情況就係咧，可能係有牙周病啊，又或者如果本身牙肉情況係健康嘅話咧，可能係本身刷牙比較大力啊，咁呢都會令到咧啲牙肉咧會容易萎縮啲。咁令到牙肉萎縮之後咧，咁外露咗嘅牙根嗰部分咧就會比較黃少少，因為一般咧就會係嗰個象牙質就外露咗啦。咁所以一般嚟講，如果要解決嘅話，首先要注意一下睇係咪刷牙本身好大力，或者用啲好硬刷毛嘅牙刷。咁如果係嘅話，就要換一啲軟嘅刷毛嘅牙刷啦。咁另外就係話啦，如果本身成日流牙血啦，或者本身係好容易會唔舒服啲牙啊，或者痛啊成咧，咁就要盡快去睇下係咪真係自己有牙周病嘅情況啦。如果係咧，咁就要盡快去處理噶啦。自細有啲肥，依家懷孕更加肥。我怕胎兒唔夠營養，唔夠膽控制飲食，但係再肥落去，我又驚生產困難喎，應該點做好啊？亞洲人咧，身體質素指標 BMI 多過25咧，就叫做肥胖嘅啦。如果咧肥胖嘅婦女懷孕的，而且確會有機會增高胎兒，有早產啦、流產啦，甚至乎咧有畸胎嘅可能性嘅。而孕婦自己本身咧喺懷孕亦都容易會有妊娠糖尿、妊娠毒血症、血管栓塞等嘅情況。
如果在懷孕期間不好好控制體重，除了孕婦會肥之外， BB 亦都真的會過大隻，過大隻有機會影響順產的機會率，增高媽媽要開刀甚至乎產後出血的風險。所以我們都建議懷孕期間雖然不說是減肥，但是孕婦都應該要好好控制體重的。它可以透過兩方面去着手，第一方面就是飲食，第二方面就是做運動。飲食方面盡量要戒糖，減少一些吃一些煎炸油膩的食物。如果孕婦擔心不知道自己吸收的營養足不足夠，其實可以諮詢營養師為他們制定合適的餐單。另外有很多孕婦都會覺得懷孕不應該要做運動，相反我們醫生鼓勵孕婦每天抽30分鐘做一些帶氧運動，例如緩步跑、游水或者孕婦瑜伽，其實都很受孕婦歡迎的。大腸有息肉，家族中曾經有人患上大腸癌，都是高風險人士，不想切腸切肛門，還有哪些治療腸癌的方法？